要減肥就可以選擇飲湯。兔姐話熄咗之後腳趾都就嚟望唔到，今晚就決定滾個香茅三文魚湯一齊飲，用晒最平冇人要嘅三文魚頭、魚骨、香茅、南薑、青檸葉同埋雞湯嚟煲佢，耐唔耐清走浮喺面嘅污糟嘢，滾佢大概30分鐘就可以攞翻啲三文魚出嚟。正常我會喜歡煎下條魚先煲湯，不過呢個方法就簡單好多同埋少好多油。煲湯隔晒渣之後就可以落調味料，魚露，唔中意魚露就落鹽。呢個湯清清甜甜，可以撈飯可以撈麵。呢個步驟嫌麻煩就可以唔做。啲三文魚骨仲係有好多肉喺度，可以拆晒佢，食嘅時候就方便啲。不過中意選骨嘅話就可以唔做啦。鋪啲肉上啲飯度，然後落蔥同芫茜，滾翻熱啲湯就可以倒上去。中意食辣就可以剪條辣椒仔，加埋青檸汁。呢碗嘢包你食到流晒汗，酸酸甜甜辣辣，好開胃。碗飯仲係要用10穀米，仲唔夠健康啊？